好啦，今日呢就去深井嘅深井嗰個圓墩觀景台、大草地同埋嗰個圓墩古村，仲有個人工湖。行呢段，呢度就係圓墩郊遊徑入口，有閘口嘅，車唔可以入，但係右手邊嗰度呢可以泊到5架車嘅。喺出邊，咁我今日去呢就冇到位啦，就前少少200米都有2-3個車位嘅。咁沿住呢條大水泥路一直去啦，呢度圓墩觀景台上去嘅，咁你可以唔上去得，回程嘅時候行都可以嘅。嚟到圓墩觀景台，咁啊天氣有少少唔係咁靚啦，因為啱啱好琴日呢幾日都落緊雨，今早仲落緊雨，我下晝先係過嚟嘅。其實佢喺深井青龍頭嗰度咯，嗰度有個龍亭閣啊，嗰度嗰個迴旋處個轉入去嘅。景觀非常之靚啊！你可以唔需要行返落啱先樓梯級嘅，喺呢度啊大概可以行出去。呢度呢，啱先呢度呢就係嗰個旭升路啦，往圓墩古村啊大草地去㗎啦。旭升路呢建係1974年3月啟用嘅，為咗香港嘅民安隊安全服務而建嘅呢條路。呢度一直落去呢，就係嗰個民安隊露營啊，同埋嗰個大草地啦。好靚一個大草地咯，寧靜。呢邊冇咁多人行嘅，佢唔會好似大棠咁多人行，因為點解呢？我自己估計啊，第一佢冇好似大棠咁上到閘口有個好大嘅停車場啦。佢只係可以停到幾架車咁。第二呢，佢都路呢都比較斜少少啊，唔係斜上就斜落咁。呢個民安隊訓練營嘅基地啦，呢個就係人工湖啦。於1985年呢10月呢，港督夫人由彭文麗揭幕嘅，因為連續幾日落雨，所以啲水比較濁啲，都幾大下嘅呢個人工湖。呢個就係圓墩古村啦。圓墩古村望去出去呢，都係一大片草地嘅。但係呢個草地呢，就係嗰個民安隊訓練場嚟嘅，好靚㗎。呢個古村嗰度有個棚咁啊，俾你休憩下，坐住望住個大草地。
元燈古村保育過咯，翻新咗嘅。對正嘅大草地，呢個呢草地呢就係民安隊訓練嘅，應該用嚟。今日就睇到好多牛牛喺呢度食草啦。其實呢度呢，回程嘅時候呢，喺呢度呢可以行個觀景台嘅。咁下次呢，我就去嗰個水塘嗰度啦。因為我今日首先去到個郊遊徑，元燈郊遊徑呢邊行嘅。啱啱落山就落雨啦，幾好〜